啲餸啱口味嘛？幾好。喂，你爭我筆數啊？點啊？黃老闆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唔該你再通融1個月啦。啊？又拖個月？係，下個月我一定搞掂佢。你放心啦，黃老闆。呢餐我請，嚟飲多杯，嚟整筋添未？唔要啦，唔要。你哋慢慢啦喎，我失陪先啊。喂，你哋未埋單喎？埋咩單啊？啊，你哋幾個幾好氣嘅喎，又飲又食，想唔俾錢啊？你個死靚仔，你知唔知佢係邊個啊？係啊，搞到達墮添啊！豈有此理！叫你老細見我。使唔使揾老細啊？我搞唔掂咩？老虎頭上釘身啊！交翻佢！停手！停手！咩事啊？發生咩事？老細啊，呢幾條友啊，想話食霸王嘢喎，好在我醒目，俾我及到。我屌！老細你，哎呀，你正一日倒米壽星，人哋黃百萬食嘢使俾錢嘅咩？啊，我仲唔躝屍趌路？躝啊！又俾老細收啊！啊，抵你死啊！而家我炒你魷魚啊！喂，收魚啊！收魚啊！喂！你做咩啊？唔好亂咁篤啊！篤錯為你是問噶。邊個叫你唔睬我啊？沙煲風佬都有個名，你叫邊個啊？叫你啦。叫我幾多歲？人人都叫我大嚿歲。哦，大嚿衰啊！好話啦。喂，你送咩魚嚟啊？乜嘢魚？哼，唔通係大白鯊咩？細路有冇搞錯啊？條條魚頭都穿嘅，冇條新鮮。吓？唔新鮮，仲流緊血㗎。咁又係喎。無謂講咁多啦，快啲點數啦！喂，你去邊度啊？去邊度？放低幾兩啊？咩放低幾兩啊？屙尿啊！屙尿？你唔收咗啲魚就唔准屙。呢條細路都幾惡噶喎！唔好叫我細路啊！你好大咩？梗係大啦，食個夜粥噶喎。大隻？大隻我當你牛咁大。喂呀！喐手喐腳添啊！好，等我肥完督尿先嚟炮製你。懶人多屎尿，忍住先咧。忍屎忍尿，好過忍你啲花靚傾啊！攞開！睇唔出你有分兩度喎。好話咧。好，俾啲虎拳你睇下。老虎你就唔似咧，似隻喵。
貓又好，虎又好，打我先知。快！喂，你又想出邊籠啊？我谷到爆啦！忍下添啦，百忍可以成功噶。哇！你食嗰啲唔係椰粥，係粥水啫。快手啊！知死未啊？吓？我忍無可忍啦！咪行住！喂，你做咩啊？我就地解決啦！喂！呢招使得喎！用力大一陣，呢條係啱啱好啦。整蠱做怪，好出嚟咯爺爺，啲海鮮好唔好味道啊？達到一面都腥晒，唔使放好味啦。我今日咁早翻嚟啊？早又話早，晏又話晏，人哋掛住你啊嘛。係咩？今日喺外邊又有冇撩事鬥非啊？冇啊，冇。咁就奇啦。撩事鬥非就冇，不過咧有個大舊衰，俾我整蠱得好慘就有。哦，點慘法啊？整到佢爭啲瀨尿啊！後生細女學咗幾道功夫，就成日撩事鬥非。唉，你唔做男仔係嘥晒。我而家唔似男仔咩？係真嘅就好啦，
唔使我成日咁擔心添。係啦，爺爺啊，你教晒啲功夫俾我，你就唔使咁擔心咯。射學拳又學咗啦，八卦棍又教埋俾你，仲想學咩功夫？左手釣魚棍。左手釣魚棍，你啊大上頭啦！我嘅釣魚棍法喺江湖上，好多夠臂力、夠腕力嘅人都未必學得到，何況你係女仔之家。女仔，男仔唔使錢揼米咩？我唔信啦。爺爺，我打到啦！爺爺，我打到啦！快啲鬧啊！快啲啊！你係得嘅，你嘅塔沙棍法真係好嘢，爺爺都學唔到啊！哦，白雪雪真係得意啦，唔使驚啊吓！你叫咩名啊？吓，你喺邊度嚟噶？嗱，等我抱住你，坐喺度慢慢傾下偈啊吓！等我哋主人刻薄你，周咗出嚟咧，錫晒你吓，自來狗富喎！停手！你練拳都冇腰冇埋，勁力不足，行開。係，等我嚟。係，師傅。出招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喂，死靚仔，仲俾我裝到你，居然喺度偷師添係嘛？哈！邊個話偷師啊？唔睇啊啫嘛！睇，唔俾錢想學人撳嘢，你知唔知佢係邊個啊？邊個啊？邊個？唔識我，你哋好打有還啊！我就係呢度廖館主個仔啊！廖金油啊！喂，你唔好掂我喎！廖館主前2年先娶老婆，邊有你咁大個仔啊？除非你係油餅仔啦！就係啦！真係油餅仔喎！油餅仔，油餅仔！唱我啫係嘛？我個打鑊金嘅你！哎呀！喂，馬後柱，好啦，大家休息下啦。你咁中意學嘢係嘛？好，我教翻你幾招咩？你仲唔死？死啦！死啊！哎呀！哎呦！喂，好咯，唔好再打咯。打你點啊？打你點啊？夠膽啊還手啊！有錢嚟，你打我，死啦！你衰仔你話仲有你死啊！
死靚仔，今次係要你一命，下次再俾我撞到你嘅話咧，我就頭都拎甩你嘅，爛！咪行住！呢啲嘢係咪你㗎？爛晒喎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哦。行咧。你隻死狗，你啲死狗嚟啊！睇你走去邊度啊！你睇住嚟，總有一日咧我通鬼咗你啊！老細，咩事啊？哦，嗰隻死狗啊，成日喺廚房度偷嘢食啊！我遲早咧就拖鬼咗佢嚟谷鬼氣。芝芝，你同我都咁凄涼噶啦，肚唔肚餓啊？係咪俾人打啊？吓！哎呀！阿帥，你去邊度嚟啊？收碗咯。收碗收咁耐嘅咩？睇你個貓樣啊，梗係又喺武館偷師，俾人打咧。邊度係啊？佢哋話我冇錢交學費，恰我啫嘛。係啦，自己都養唔掂，仲學人養狗。縮骨成話遲早劏咗佢。啊，唔係嘛？同我教精你啦，嗱聲攞去賣咗佢，咪有錢交學費咯，好過俾人劏啊！咁啊？喂，有靚狗賣啊嗱，睇下，好得意噶咧，有靚狗賣，幾得意，嚟睇下老友，嚟平啲啊平啲啊嗱，賣咗俾你啊，50，嚟賣俾你咧，好平嘅咋，嚟，嗱賣俾你哋啊嚇，喂唔好走先得㗎，喂平啲啦。係老友啊，好得意噶，平啲賣俾你啊！靚仔，你都幾夠撲喎！咩事啊？你知唔知後邊張告示寫乜嘢？我又唔識字，點知講咩啫？哦，你唔識字啊？嗱，我讀俾你聽啊！白色亂毛，名種貴婦狗被盜，凡能協助捉拿偷狗賊者，不論生死，當有重賞。咩事啊？呢次仲捉唔到呢個偷狗賊。係啦，老細啊，我一早就懷疑佢噶啦。你都夠狼胎啦，偷咗我隻狗，仲敢喺度賣，真係老虎頭上釘實啦。唔關我事噶，佢自己走嚟嘅咋，最多俾翻你啫。嗱，俾翻我就得啦，齊佢。咁中意偷狗啊嘛？嚟打佢變鎖家狗！哎呦！等你餓狗搶屎啊！你而家似蝦巴狗。哎呀！打到你似隔離狗，打佢！死靚仔，而家打到你似落水狗！
係你啊？哦，哎呀，你唔係話食過夜粥嘅咩？點解咁慘啊？我呢次有仇報仇啦！細，啲雞蛋積冇晒，我又細，啲老泥積冇晒，細，啲椒積都冇晒，細。停手！死僆仔，咁沙膽，做家娘係嘛？你哋班大牛龜蝦一個人，我睇唔過眼啫。冇隻洗翻得嘅。好犀利啊！成班係飯桶，仲睇佢？哇，好波！第二球，射啦！哇，好波！再嚟！唉，當處乜咁渣㗎？嚟波！哇，好波！接住！呢邊啊！哎呀！入嚟啊！哦，坐啊！好啊。嗱，請你食嘢啦。啊！哇，啱晒，我最中意食叉燒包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好。你啊，只係四肢發達，頭腦簡單，明明我係唔夠人打，再喺度死雞撐飯蓋。咩唔夠人打？不過嗰度環境生疏，我怯場啫嘛。哎呀，你只係死剩把口。細路啊，老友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蘭咯。阿蘭？哦，阿蘭啊，男仔個男啊。哦，男仔個男，切唔通你係女仔咩？啊，睇唔出你人仔細細，功夫咁使得喎。邊個師傅教你㗎？使唔使交學費啊？我師傅啊，講出嚟你又唔識，帶你去又遠嗰頭，學費咩？好貴嘅咩？貴成點啊？貴到飛起咯！飛起？飛起即係幾多啊？唉，飛起咪即係飛起咁多咯。哇，咁貴㗎？不如你教我啊！啊，我教你？係咯。
得，除非你叫我做師傅啦。我大又大過你，重又重過你，叫你做師傅啊？唔好啩？呵，唔叫我又唔夠啫。不如咁啊，人少少嗰陣叫聲你做師傅仔，人多嗰陣時就免啦。又好，咁學費咧？我冇錢噶。好啦好啦，到時到後整啲嘢孝敬下師傅就算數啦。吓？真噶？咁幾時教我啊？對師傅休得無禮。以後都係呀。係，師傅仔。廚房仲有啲咩好食噶？咁你又教我啲乜嘢啊？好，我教你蛇殼混形拳。哎呀，蛇殼拳係咪咁練噶？唉，要練好蛇殼混形拳，首先就要練好腕力、臂力、腰力同埋腳力。如果唔係啊，將嚟學識咗都係有姿勢冇實際噶。哦，我知啦。靈蛇布陣。隻手高啲。唔夠力啊！咁就啱啦。毒蛇打木。咁咪叫打木啊？似打靶啊真。陳生。蛇行學步。哎呀，真係冇鬼用啊！咁咪叫學步啦，似黃狗射鳥啊！點啊？重啊！哎呀，重啊！重哦，仲想重啲係嘛？好，咁就易啦。仲加咩仲加？而家咩都加啦。你怕我怕個個怕，煙加酒加屋租加，巴士加的士加，多士的士乜都加，加，糖又加，鹽又加，成日咁加飲佢話其實無他，你住人屋宇下，佢等收買路前那兩扎，怕佢怕要加就加，總之慣啦。牛又加，蠔又加，燃油話每卡7個6，其實無他，佢石油多到極，可惜真金白銀變晒值，冇法啦，佢加就加，都由佢啦。飛學衝天！咪喐！定住啊！佢就快出獄。仲有3個月。嘿，西洋運到神秘影畫，上有毛下有毛，中間有粒靚葡萄，半夜3更頂葡合起上嚟就無搭無啊，朋友！
上有毛，下有毛，中間咧有粒靚葡萄啊！朋友睇過自然知啊，睇嘢啊朋友，嘿，好經濟，兩個先睇睇，唉，放水，係揀個靚位啦嚇，唉，朋友，西洋運到啊，神秘影畫嚇。上有毛，下有毛，呢度幾熱鬧啊！梗係啦，你都唔出嚟行下。合起上嚟就冇搭冇啊！有嘢睇喎。睇咩啊？人一世物一世，唔食飯都要睇噶啦。喂，去啦。唔睇啊！我去啦。睇過自然知啦。喂，老友，係咪睇西洋趣畫？好正斗㗎，睇過之後包你會心的微笑啊！幾錢啊？嘿，兩個先，同手無欺。有信嘢睇啊！最多我請埋你。喂，係睇下放水。你自己睇到夠啦。咁我唔客氣啦。放水。係嚟。喂！有嘢睇啊，朋友。老友睇過包你翻場未㗎？落足眼力啊！就買嚟啊！上有毛，下有毛，半夜三更頂，合起上嚟。黑掹掹，胡出出，你眼望我眼，喂，有睇啊，趁手啊！做咩事？裏邊冇嘢睇啊！邊個話冇嘢睇？咁咩啊？係阻住發財，你老婆等住你開飯，好唔好睇啊？好睇，咁就要微笑，保持微笑。兩個先啊，包有嘢睇啊！搵笨啊！又冇聲，又冇嘢睇嘅，咩冇嘢睇啊？淨係望到對面眼眨眨咯。咁咪啱啦！嗱，上有毛，下有毛，中間有粒靚葡萄，你話係咩啊？眼咯，咪就眼咯。我仲以為有筍嘢睇添。你自己心邪啫，兩個先你想睇咩啊？做咩啊？咩事啊？佢哋嗰班嘢啦，呃人咯，都冇嘢睇嘅。哦，冇嘢睇？唔係啩？人哋收得你錢，點會冇嘢睇啊？傻！邊個冇嘢睇啊？好多嘢睇添啊！好多頂啊！唔會啩？正啊！喂，好精彩啊！快啲過嚟睇啦！手快有，手慢就冇噶啦！走得快，好世界。哼，好世界喎，正一鹹濕佬啊，擺明係揾笨噶嘛，仲中我跑埋去。好重啊！哇！阿婆啊，5斤有先啊，益下你啦，當5斤啦。咁細個瓜有5斤，你唔好去搶。乜嘢搶啊？問稱攞啊，足16兩稱㗎。嗱，你睇下。係咪㗎？哎呀，正老恩婆啦，阿芝阿佐咧拎住啦，攞錢嚟啦，阻住晒做生意，車過主啊！好靚西瓜，大紅西瓜，包開包食啊！喂，好靚西瓜，大紅西瓜，喂，竹稱㗎，好正㗎，包開包食啊！竹稱？係先好講啊！送唔送貨啊？送，想要幾多啊？多都送啊！6、7個到啦，喺街尾啫嘛。得，街尾啫，以馬為啦。喂，幫手啊！好，呢個幾重。
誒，我買多幾個添。多歡迎啊！其實啊，喂，點啊？攞埋嚟啊！大佬啊，仲整多個喺呢度啊！喂，大佬，我點行啊？喂，唔掂啊！喂，多得滯咯，唔掂啊！唔好喐啊！喐親咧，跌落地散晒㗎啦！哎呀，喂，大佬啊，你哋唔好咁樣整蠱我啦！喂，大佬啊，咁我點樣行啊？唔好喐，仲頂埋頭錘啊！你都想和米多啦，阿婆你都蝦。喂，慢慢企下啦。喂，大佬啊，唔好走啊！我下次唔敢啦，大佬。哇，嗱，好靚喎。好甜啊！哇，咁多水紅，真係冇得彈。誒，你喺度等我，我好快翻嚟啊！去邊度啊？嚇，使乜理你喎？入面有位。咩事啊？咩事？呢個鹹濕仔係匿埋廁所裝我哋啊！鬼鬼祟祟，唔打佢打邊個啊？唔係啩？唔係啊，唔關我事噶，唔係啊。嚇！怪唔知得呢排我成日覺得俾人裝啦，原來係你呢個小色狼啊！咩事啊？佢裝我哋表面啊！裝你裝個後生啲噶嘛？哎呀，仲嫌我哋老係咩？唔好掂我啊！掂身散晒㗎！哎呀，散晒啦！散晒啦！唔係啊，哎呀，好打！裝嘢啊！唔傾㗎，呢都唔得㗎！大嚿水，大嚿水，大嚿水。師傅仔，唔係你啊？唉，你翻嚟就好啦。唔死得。哦，冇事㗎。你做咩？又冇事嘅？我話唔死得啫嘛，又冇話唔痛。俾我睇下。佢哋班嘢恃住人多，好彩我都捱得下，我都俾人打慣噶啦。師傅仔啊，睇唔出你都幾狼噶喎，光天白日之下，咁你都夠膽嘅？下次唔好搵啲咁嘅嘢搞咯。仲有下次咩？誒，我同你出藥酒啊！唔使啦，正話我自己捽過。哦，咁好啊，你早啲休息咯，我走先啦。哦。師傅仔啊！哦。接住。哦。咩嚟噶？請你食宵夜。哦。係燒鵝髀嚟噶。嗰個白艷女咁夜仲唔翻嚟嘅？爺爺，爺爺啊，爺爺，爺爺。
爺爺，爺爺，有宵夜食啊！咁早就瞓，嘥鬼晒，留翻自己食啦。弊啦！邊個換錯咗隻燒鵝髀啊？我攞翻嚟啊，盜老鼠噶！死啦！唔係啩？啊？攞到啦！哦，原來係你隻大老鼠。你都幾蠱惑喎！呢啲就叫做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呢啲先至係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爺爺啊，我唔制啊，你好衰噶！乖孫啊，俾翻你。哦，爺爺啊，都係你食啊！乖，爺爺食晒。咁啱啊，李師爺，飲完茶翻嚟啊？去邊度啊？哦，去擔柴啫嘛。喂！啊，死靚仔，仲未知死係嘛？又先嚟夾嘢啊！做咩啊？夾聲，夾你老祖，我嚟收碗啫嘛。啊，梗係上次打得你唔夠頂啦。啲碗咧？啲碗咧？啊！啲碗咧？啲碗咧？啲碗咧？喂，你冇喐手喐腳喎！哦，喐嚟點啊？喐嚟點啊？喐嚟點啊？好咯喎！啊？乜篤你係點啊？係吹咩？啊吹！哎呀，我手指啊！以後唔好見到有窿就多，因住有牙嘅。好，我今日剝咗你棚牙。我死我！零舍上樹，師傅仔搞啲嘢係使得嘅喎，睇我呢招馬虎爬山！哎呀！算啦，今日打住一半先啦。
咩事啊？老豆啊，咩事啊？嗰條死靚仔咯，成日嚟偷師啊！唔係啊，我貪得意睇下啫嘛。哦，乜你好中意學功夫咩？係啊。哦，你梗係又想學功夫，又唔想交學費咧？唔係啊，不過冇錢啫嘛。冇錢唔緊要，有心機就得啦。你想唔想學翻幾招棍法啊？咁梗係想啦。老豆啊，你攞支棍俾佢。啊！你哋大家讓開，睇下嘢啦。嚟啊！哇，咁犀利嘅！未算，未學功先學手，再嚟，唔使怕噶。咁啦，而家我任你點打。嗱，你哋都睇到啦。好嘢啊，老豆好嘢啊！嗱，我頭先同你哋講過啦，練棍係要講腰馬。嗱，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冇腰冇馬，就好似佢咁噶啦。冇腰冇馬，係咁噶啦。學嘢千祈唔好怕蝕底。嚟，再嚟過。嚟啊！係幾醒目喎！喂，想學嘢啊，快啲去啦！起身，嚟啦，有嘢睇啦！我當初學嘢嗰陣都係咁嘅，要捱得打，所以咧，嚟，再嚟，我心口好痛啊！心痛，我收唔到學費啊，仲心痛啊！而家輪到你守我功啦！呢叫打人千下，不如一督。知道未啊？知痛未啊？後生細仔學咗3幾下功夫就學人撩事鬥非，唉！我見廖管主條棍耍得咁得意，想學下啫嘛。佢條爛鬼梅花棍好威咩？如果遇到左手釣魚棍，3招咋，腳都俾人打跛啊！
咁犀利噶？你知唔知邊個識啊？呵，咁啊，梗係知啦。我同佢啊好熟添噶。係邊個啊？佢住喺邊度噶？哦，佢就係住喺。你問嚟做咩啊？梗係想拜佢為師啦。哦。你做咩督我？我係你邊個啊？師傅咯。你知好啦，仲揾師傅嚟做咩啊？雖然你係我開山師傅啫，但係我又想學左手釣魚棍啦。哦，你以為我唔識咩？啊，你都識啊？唔識又點做你師傅啊？咁你教我啊？死啦，我都唔識添噶。哦，好啦。誒，睇住啦。乜就係咁嘅咋？誒，你唔覺得咁樣好似釣魚咩？啊，係噃。誒，頭先呢一招就釣魚棍第一招，姜太公釣魚，明白未啊？嗯。寫練。哦。師傅仔啊！咩啊？咁第二招咧？唉，呢招啊就有排你練噶啦，俾心機練落去先啦。哦。第二招，你問我，我問邊個？師姐，10年冇見啦，乜今日咁好嚟探下我啊？係師傅叫我嚟探你嘅，問你出監之後有咩嘢打算？打算？哼，有好多未了嘅事等住我去做。相信你冇時間啦。師傅話等你一出監之後，就叫我馬上帶你翻去。如果我就咁跟你翻去，咁我呢10年牢獄之苦，又去揾邊個還啊？哼！你仲係賊性不改，你知唔知江湖上有幾多人等緊你出去？我呢10年監並冇浪費到，我嘅功夫今時唔同往日。就算佢哋唔嚟揾我，我都去揾佢哋。如周庸。阿南，喂，老友啊，我梗係同你係同門師兄弟啦。師兄弟，邊個係你嘅師傅啊？阿南啊，余阿南啊。哦，阿南。哦，你想唔認啊？你嗰支叫做姜太公釣魚，我都學過啊。哦，你梗係叫做大嚿衰啊！係啊係啊，你點知㗎？師傅講㗎嘛。咩阿南又係你師傅啊？咁你咪即係我嘅師兄。
啊！打中啦！打中啦！好嘢喎！咦？有條咁大條喎！哇！哎呀！你嗰招姜太公釣魚運到食喎！梗係啦，願者上釣啊嘛！師兄啊，嗯，趁師傅唔喺度，我哋切磋一下棍法啦。咩話？切磋棍法？啊？唔好啩！我年紀咁大，用乜嘢俾你打？唔會嘅，我哋係師兄弟嚟噶嘛，點到即止啊！嗯，好啊。點到即止？係啊。嗯，又好。呢節得啦，去啦。嗯，快啲啦，師兄。嗱，嚟咯！哦，喂，你自己要手下留情，顧住我條老命啊！得啊，放心啦。嗯。喂呀！打親你啊！哦，你一時失手啫。係喎，玩過。啊！仲想嚟呢招？好在我醒目。叻仔，我呢招唔靈添。梗係唔得啦！睇下我呢招啦，哇！咁犀利噶，咁睇法你唔似係師兄喎。咁你話似乜嘢？似師傅嘅師傅。算你有眼光，上嚟啦。我唔怕老實話俾你知，你師傅阿南係我嘅孫。哦，唔怪得佢次次送魚嚟，條條都穿頭噶啦。你嗰度點解會咁樣？我同廖管主學棍整親啫嘛。佢嘅梅花棍法打你嘅部位都係致命傷，好在佢只係用40%功力。如果唔係，你早就變成我啲魚咁樣啦。哇！原來冇錢交學費咁牙煙嘅喎。老爸，不如你教我左手釣魚棍啦。不過我冇錢交學費咯。好啦。但係你千祈唔好話俾阿南知。好嘢啊，老爸！凡係武術都要講究手眼腰腿步，色膽氣精神。所謂槍扎一點，棍打一片。釣魚棍法就係槍棍合一，佢嘅要訣就係點、下、前、掃。睇下嘢啦。
哇！哇！咁犀利喎，成棟銅錢都打爆啊！哇！老伯，我點先可以學到你咁叻啊？你試下打唔打爛隻雞蛋先啦。雞蛋？切，用乜嘢啊？我一隻手指都篤得爛啦。嗱，睇下你打唔打得爛隻雞蛋。老伯，咁樣點打得爛啊？梗係啦，釣魚棍法最基本嘅就係點擊。而家你嘅臂力、腕力都唔夠，雞蛋都打唔爛，點學啊？俾啲心機練啦。今日我係奉師傅之命，專程請你翻去嘅。師姐，好對唔住，我仲有好多嘢要做，你唔好阻住我。你唔好叫我師姐。如果你今日唔跟我翻去嘅，就咪怪我對你唔客氣。哦，咁就要睇下你有咩本事。師姐，呢10年間我冇白費到。師姐，你俾次機會我搞掂晒，自然翻去師傅度。你唔使旨意。石伯，你放肆！咁我就得罪晒。你咪走！對唔住，我係迫不得已先咁樣做。喂！哈！你個胡鬚佬啊，喺度蝦女人係嘛？咪行出去！咁咪想走啊？喂，後生仔，你唔好多管閒事喎。大嬸，你唔好理。想走？哈！係人都打，你都幾惡㗎喎！好，俾啲利我你睇下。
扭翻兩度。你點啊？哎呦！叫你唔好多管閒事啦。自身都難保，仲學人做家娘。哎呀！你冇事啊嘛？哦，冇事。大嬸，你受咗傷啊？係，我隻腳唔行得。啊！你住喺邊度啊？我扶你翻去啊！唔該。佢打嗰啲係咩功夫咧？嗰啲係黏衣18跌，呢門功夫專門借力發力，以力化力，4兩搏千斤，一俾佢黏到就冇得走噶啦。咁點至可以破到佢黏衣18跌啊？唉，我又受咗傷，唔教得你，唔啱，我講幾個口訣俾你，你翻去搵隻貓做師傅啦。唔通你真係咁叻？好，睇下你有咩本事。好嘢喎，高啲睇下你又點？再高啲睇你又點？哎呀，再嚟過，哎呀，冇理由唔得嘅，快，喂，大嚿衰，你作死啊！貓步鼠如閃電，貓氣鼠兩周旋，
啊！做咩啊？黐咗線啊！仲唔快啲做嘢？哦，去啊！哦，哼！嘿嘿，係，少張凳嘅，去咗邊呢？哇，喺呢度，嗯。老豆，冇用嘅，搞極都係咁，再嚟過。哦。喂，呢度啊！快啲咧！咁耐至送嚟，正仆街嚟嘅。點啊？我師傅啲棍法好嘢嚟。好嘢，切！呢啲咁嘅教師棍攞嚟教仔就得。你話咩話？老豆啊，你個棍把又嚟咗啦。咩棍把？咧，嗰個打不死咧。威人學啊難咩冇用？你睇下。係冇錯。誒，咪行住。管住。點解咁耐都唔嚟學嘢啊？咁啦，相請不如偶遇。我今日免費教多你幾招。嚟啦喂！唔好啦，多謝晒啦。怕咩噃？好啦，我今日蝕底啲，綁住對眼同你打。喂，唔使客氣啊，你唔使怕嘅，我老豆咁睇得起你，以後你咪唔使偷師咯。嚟啊！誒，揸住嚟。去啦，怕咩啫？去啦，唔使怕啦。睇嘢啦喂，睇啦，睇嘢啦，喂唔好連住。你綁住雙眼，用乜嘢打親你㗎？打親我？唔關你事，兼夾有獎。嗱，咁我唔客氣咯。好，嚟啊！嗱，大家讓開，讓開啊！即刻有嘢睇，睇住啊，學下嘢咧。小心啲啊！老豆，師傅小望，你點啊？行開！綁埋雙眼，你估你係盲俠咩？
涼咗你心痛咧。仲係嗰幾招，夠唔夠啲啊？呢招就叫做姜太公釣魚啊！釣魚棍？唔啱，係左手釣魚棍。好，我就打跛你隻手。哇！哦，我打你係細細利，你打我搏晒老命係嘛？好，唔啱，點到即止啫。我都係點到即止啫。老豆啊，你點啊？行開！你呢日新招喎，坐馬吞棍。廖館主，呢下挑打得啱唔啱啊？過啦！廖館主，你咪話打人千下不如一篤嘅，幾有道理喎。啊？師傅仔，好耐冇見喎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師傅嘅事唔使理你，點啊？自己有冇練功夫啊？有，練得好好添。耍出嚟睇下。啊？耍咩啊？姜太公釣魚。係啦，快啲過去耍啦！你教嗰啲啊？咩你教我教啊？除咗我，仲有邊個教啊？唔練得唔得啊？點解啊？一招了，學識都冇用。你講咩話？冇嘢啊。
咪係咁咯，眼見功夫，一隻手都得啦，仲係有排練。話都冇咁易啦。師傅仔啊，你教嗰招姜太公叫魚幾使得噶喎吓？咁啱唔啱啊？有冇進步啊？喂，睇住我爺殼啊！有冇督親啊？冇事。師傅仔，你人有錯手，馬有失蹄啫，一次半次好閒啫嘛。大個歲啊，嚟啊！我哋今日唔好練棍啦。我哋出去練拳啦。練拳啊？係咯，嚟啊行啦。係好啊。練咩拳啊？哎呀！蛇殼拳啊！咁招積，眼見功夫，一隻手都得。一招了，學識都冇用，你當我係聾㗎？你打唔到我嘅，打唔到。頭先我同你拗痕啊！頭先啊，我讓下你咋？如果唔係啊，你想摸下我都幾難啊！我啊唔信啦！唔信？如果打親你，唔係幾有意思喎。打親我，好難啊！好難？好，我俾啲堅嘢你睇下。喂，唔好俾翻我喎！攞翻嚟啊！攞翻啦，嚟啦！俾翻我！做打我！睇住嚟！
邊個教你㗎？咦，花面貓教我嘅。好嘢！細路仔，你做咩咁唔開心啊？梗係俾人蝦啦！使唔使我幫你啊？唔關你嘅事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同你出翻啖氣。誒，捉樹波點去㗎？嗱，喺呢度一直行過去，轉右手邊咪係咯。唔該晒，細路。阿爺買咗你最中意食嘅叉燒翻嚟啦，今晚加餸啊！余周庸，唔使客氣啦。石把，使乜加餸啊？我今晚都冇打算喺你呢度食晚飯。我知10年嘅皇家飯，梗係食滯咗你咧。10年前，我俾你嘅釣魚棍打傷咗，累到我俾官府捉咗去，坐咗10年監。哼！當年你恃住一身武藝，打家劫舍、奸淫擄掠，仲打死我個仔添。就算官府唔拉你，我都要打死你為我個仔報仇。好極啦！我哋真係相請不如偶遇。等我再領教下你嘅釣魚棍法啦！咁就睇下邊個有命食呢包叉燒啦！你啲咁嘅棍法想贏我，翻去練多10年添啦！
老爺，我睇包叉燒你都幾惡啃啊！我10年苦練，就為咗破你呢招左手釣魚棍。唔好講咁多，你中意點就點啦。有骨氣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老伯，你冇事啊嘛？哼，又係你。呢條胡鬚佬啊，都算衰格喎，黑完伯一婆，又黑伯一公。咁中意管閒事，你梗係做咗理事長頂啦。上次答得你少啊咧。哼，上次我唔知你係乜東東，今次就唔同啦。問過我支棍先啦。你而家冇咗碌嘢，睇你點摸？冇錯啦，棍怕路狼，拳怕少壯。老爺，乜你教啲徒弟咁渣噶？蛇不靈，學不精，
揸住碌嘢條條揈。你以為啊？咩功夫啊？哼，我呢啲係專破你黏衣18跌嘅貓功。喵喵，貓功？冇錯，靈貓部署。原來佢係石霸，咁點算好呢？停手！等陣先啊！頭先啊，就係佢蝦我啊！好，細路仔，我就交佢俾你，等你出翻啖氣啦。啊，咁就好啦！我唔係有心揸你噶，我唔知道你係女。講咁多做咩啊？仲快啲喐手打我！我引佢過嚟，一齊打佢咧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哋兩個。老你係蝦，亂你係渣，好，我同你搏命。爺爺！老伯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哎呀，師傅仔啊，頭先嗰個胡鬚佬佢有冇揸親你啊？你仲好講？哎呀！